Hello， 大家翻到我 channel， 我個熱愛科技魔術師 Mac， 咁樣出嚟幫大家分享一啲有趣上嘅科技科技，同埋當然唔少得關魔術變嘅魔術，咁樣所有裝品啲記住喺 subscribe 咗，買咗嗰陣我出手就出手啲唔 miss 用我哋邊啦，我哋3秒鐘嚟 ，3、2、1，OK， 我哋終於又嚟到我哋久違嘅魔術教學影片啦，相信大家都等咗好耐啦 ，OK。咁咧，我記得我之前嘅魔術教學影片啦，如果有睇開嘅觀眾咧，應該都學識咗以前教嘅3種唔同嘅洗牌技巧啦。唔知有冇人記得咧？第一種 Kendo Shuffle，OK， 呢個最簡單嘅。第二種教嘅就係呢個 Swing Cut 或者加少少技巧嘅呢個，甚至乎咧仲有一個嘅 Riffle Shuffle。OK， 咁當然仲有啲例如係 Charlier Cut 啊、Revolution Cut 啊呢啲都有教過啦。我哋今日咧就教另外一種特別少少，相信咧應該係最少人會有見過就有人練嘅一個叫 Pharaoh Shuffle。OK。咁 Pharaoh Shuffle 咧，其實係啲咩嚟嘅咧？咁如果要講佢嘅效果啦，其實同 Riffle Shuffle 係差唔多，因為佢實現出嚟嘅效果咧，同 Riffle Shuffle 使出嚟嘅效果咧，係可以話差唔多一模一樣嘅啫。咁佢點做咧？等我先示範一次俾大家睇下先。Pharaoh Shuffle 咧就係咁嘅，首先將特牌分成2沓，然後再將佢頭尾相對，跟住咧你要見到中間咧就一張張蝕埋咗，然之後就可以咁樣就洗埋晒一齊。呢個就係 Pharaoh Shuffle 啦。咁點解我哋有 Riffle Shuffle 仲要學 Pharaoh Shuffle 咧？咁因為如果 Pharaoh Shuffle 咧，佢可以配搭一啲魔術嘅流程去使用嘅。因為 Pharaoh Shuffle 仲有另外一種叫做 Perfect Pharaoh Shuffle。咁呢個意思就係完美嘅 Pharaoh Shuffle 啦。佢嘅意思咧就係你首先將個牌咧分成平均嘅2沓，然之後咧再將啲牌咧一張一張間住，你就會見到咧，可能上表睇清楚啦。咁樣嘅話就係完美一張左一張右張左一張全部咧。都係一張一張間住嘅，我可以 show 開俾大家睇下。你要叫每張都係一張一張間住，咁呢個就叫 Perfect Pharaoh Shuffle 啦。咁呢個有咩用咧？就係其實啦，只要你一副牌做8次嘅 Perfect Shuffle， 做8次嘅 Perfect Pharaoh Shuffle 咧，其實就同你冇洗過牌係一模一樣嘅啫。咁呢個就可以用呢個特性啦，去擺落一啲特別嘅魔術流程裏邊去使用啦。好，我哋車入呢個 Pharaoh Shuffle 嘅教學部分啦。咁究竟要點樣做嘅咧 ？Pharaoh Shuffle 咁佢咧成個動作其實分為幾個步驟嘅。第一個步驟就係分牌，分完牌之後，第二個步驟就係點樣將佢交叉洗入去嘅洗牌，然之後最尾第一個收尾嘅動作啦。咁首先我哋講下點樣做分牌先。分牌有2種嘅方法嘅。第一種就係由後邊撥大 around 一半。跟住將佢攞後邊，然之後佢分開2沓，呢個係第一個分牌嘅方法。第二個分牌方法咧就係比較多人用嘅，直接喺側邊將佢上下咁分開2沓，然之後直接分開。咁呢2個方法咧其實都一樣冇乜大嘅分別嘅啫。咁但係用呢個方法比較多嘅話咧，係因為佢呢個動作咧可以比較利落少少成個動作，就唔使後邊撥牌之後分完再咁樣去分開2沓啦。咁就睇翻你嘅個人喜好去選擇就 OK 啦。OK， 咁我哋上下大分開我哋嘅時候咧，最好啦目測將佢 around 係 exactly 一半，又唔使好精準嘅。你可以爭住1張2張唔緊要，但係如果最好咧就盡量平均少少2沓牌。分開之後，我哋左右手咧有2個嘅手勢係攞牌嘅。左手就係拇指左邊，食指喺上邊；右邊咧就係中指無名指，而你嘅尾指咧就會喺下邊呢個位置，負責向上頂住呢副啤牌。頂住嘅原因咧就係唔俾佢呢個位置咧有任何空隙，因為如果有空隙嘅話咧，我哋一陣做洗牌嘅時候就會比較難做噶啦。OK， 咁而右手揸牌咧就係拇指喺左邊，右邊係中指無名指，食指係上邊呢個位置，而尾指咧喺下邊呢個位置頂實呢副啤牌，咁就可以幫助我哋度齊呢個啤牌嘅橫切面啦。我哋再嚟一次分牌，上下大 around 我哋目測差唔多一半咁上下，向下拉。然之後分開 ，OK。然之後假設當你分完牌之後咧，佢個橫線有少少唔齊嘅時候咧，你就可以通過咁樣對撞2下去度齊翻呢個橫切面啦。咁我哋完成咗第一個分牌動作之後咧，第二步就係點樣將佢交叉洗入去啦。我哋將呢個角同埋呢個角呢個位置咧，將佢對齊。對齊之後咧，食指擺喺上邊輔助按住，唔好俾佢上下咁樣喐。上邊輔助按住。然之後我哋用稍微少少嘅力將佢推入去，你就會見到啲啤牌開始有少少彎曲。然之後咧，我哋再用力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佢好自然一張一張喺中間嗰度分開咗。其實咧，我係冇用太大嘅力嘅啫，我淨係用少少嘅力。咁由於呢個我唔知啦，逆力學嘅關係未必係，佢就會自動自覺咧一張一張分開。我再做一次啊，靠近2個角落，跟住我哋用少少嘅力。你要見到開始有少少彎曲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一張咁樣分開入去噶啦。咁你都留意到啦，我後邊度咧其實係冇交叉洗到入去嘅，因為咧我自己嘅個人習慣啦，就係
當我分開完洗嘅時候呢，我會淨係洗咗前邊呢一個部分先嘅。OK， 呢個部分洗咗先，跟住呢後邊我係唔洗住。呢個係我自己嘅個人習慣啦。當然你都可以直接一開始對齊晒佢洗入去，其實冇乜太大分別。只不過我個人習慣呢，我會覺得淨係入前邊嗰部分呢會比較容易少少，對我嚟講會順手少少。OK， 我哋就係對齊之後，食指上邊按住，然之後呢，如果假設一開始你覺得我好難可以令到佢交叉入，你可以有少少嘅 tips 就係呢，你可以上下咁摩擦一下，上下咁摩擦一下，但係唔好不斷摩擦，不斷摩擦嘅話呢會傷到啲牌嘅。OK。我哋稍微做少少上下摩擦一下，你就會見到其實佢就會自動分開咗嘅啦，張一張。呢個時候我哋只要再稍微用力，佢就會咧自動一張一張分開。咁至於個力要點樣去用幾大力呢？就真係要自己去慢慢去掌握，自己試一試。咁但係咧呢個都要俾個 tips 大家，就係當你去洗牌入去嘅時候呢，由於我哋啤牌啦，唔同嘅生產嘅工廠嘅切割原因啦，佢有啲啤牌呢，當你背面向上嘅時候呢，有啲啤牌可能改造會順啲，有啲啤牌呢可能係要面向上，即係牌面嘅點數向上，咁樣做呢反而會順啲嘅。咁呢個就要睇你啤牌生產個工廠佢嘅切割面嘅問題啦。咁呢個呢，如果你手上啤牌有一邊唔得嘅，你就將佢反轉另一邊再試下，你就會發現呢應該係會比較容易去洗落去嘅。OK， 好，我哋再嚟一次啊！當我哋分開咗上下之後，食指上邊輔助，尾指喺下邊頂住。咁記住我哋啲牌咧唔可以有空隙嘅，呢兩邊呢個位置咧唔可以有任何空隙，有空隙咧就好難洗噶啦。我哋稍微用少少力，令到佢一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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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分開。當佢洗晒佢之後，我哋推入少少，大約 around 1/4左右噶，中間佢交叉部分1/4。然之後咧左手揸住成副牌。右手我哋呢時候用中指喺上邊，拇指喺下邊彎曲嘅時候，左手記住呢個位置咧，幫手去頂住呢個位置。當我哋彎曲到一個適當嘅彎度之後咧，我哋放鬆我哋左手，咁佢就會完成一個收尾嘅動作噶啦。OK， 咁呢個動作咧其實就係同之前教本 full shuffle 最尾收尾動作咧一樣嘅啫，都係咁樣，只不過就比較單手去做，相對嚟講好似會型少少 ，maybe OK。咁樣咧就係成個 Feral Shuffle 嘅3個動作啦。OK， 我哋重新再 recap 多一次啊。首先，我哋將佢咁樣分又好，咁樣分又好，我哋將佢大約分為平均嘅兩沓，盡量平均啦。右手咁樣攞，呢個手勢；左手咁樣攞，尾指喺下邊頂住。如果齊嘅話咧就唔使度啦，如果唔齊嘅話咧，上下度一下。然之後兩個角頭靠攏，食指喺上邊輔助，尾指下邊頂住，跟住稍微用力。將呢個角頭合實，你就叫啲啤牌就一張一張自己咁樣分開噶啦。分開完之後推入少少，左手攞住成副啤牌，右手中指上邊，拇指下邊彎曲，左手頂住，之後放鬆。OK， 咁就完成晒成個嘅 Feral Shuffle 啦。OK， 相信咧一開頭大家應該最難嘅部分就係點樣可以將兩沓牌將佢一張一張洗埋一齊呢？應該呢個動作咧對大家嚟講會係最困難嘅。但我相信大家如果捉到感覺呢，一旦你捉到啊，其實之後咧就會好容易噶啦，成個動作。咁呢個就係 Feral Shuffle 嘅教學啦。咁我哋稍微講一講 Perfect Feral Shuffle 係點樣做啦。咁其實 Perfect Feral Shuffle 咧同 Feral Shuffle 冇乜太大分別，只不過佢有幾個要點，就係一開始咧，你分開呢沓牌分開一半嗰個位置咧，一定要 exactly 每沓嘅數量係一樣，即係可能係26張或者27張啦，睇翻你有冇 drop 卡啦。然之後當你 Feral Shuffle 嘅時候咧，右手呢沓牌因為係頂牌係呢張，頂牌咧維持翻係最上邊嘅，所以咧我哋呢個交叉嘅時候咧，就一定要左右 exactly 一模一樣一張，你就會見到係咁樣嘅。左邊呢沓咧一定係最下邊，而最後邊上邊一張一定係右手呢沓。咁我哋 Perfect Feral Shuffle 咧就要確保我哋中間洗嘅呢個部分咧係完全冇空隙，就可以令到佢造成一張，完全係冇卡罅到2張或者3張嘅情況。大家去睇下呢個，你會見到全部都係一左一右。咁呢個咧
就為之一個完美嘅 perfect Pharaoh shuffle 啦。OK， 都係嗰句 practice makes perfect， 咁冇講錯嘅，練習多啲就可以做到噶啦。好，咁呢個就係今日教大家嘅 Pharaoh shuffle 同埋 perfect Pharaoh shuffle 啦。咁唔知大家做嘅時候覺得難啊，或者遇到啲咩困難都可以喺下邊 comment 同我講，咁我會以我經驗盡量去解答大家嘅問題。OK， 咁如果大家做唔到嘅原因咧，一嚟有可能係因為嗰個切邊嘅問題啦，或者上下唔啱嘅問題，或者可能真係副牌咧質量太差做唔到，都會有影響嘅對呢個。咁所以有見及此，我哋今日同樣呢條片咧都會有一個福利俾大家，就係會送出2副嘅一個紅色嘅龍牌啦。OK。咁如果你想得到呢個龍牌方法咧，都係好簡單嘅啫，只需要 like 咗呢條片，跟住要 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 咧，呢個 Matt Cheng 嘅 channel， 跟住再喺下邊留言，我想要免費撲一牌，我就會咁多參加者裏邊啦，抽出2位幸運兒，每人送出1副呢個紅色嘅龍牌嘅。OK， 咁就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喺學魔術嘅時候可以更加得心應手啦。OK， 咁我就係一個熱愛科技魔術師咩，我哋下條片再見 ，peace。大家仲有啲咩技巧想學，歡迎下邊 comment 同我講。我都會考慮下睇下夾唔夾大家嘅，下條片見。